Hello，今次就補翻之前有一個都叫重要嘅 pool 啦，同埋一啲 LG 同埋今次最新嘅國家隊 limit。咁畫面大家見到呢個就應該係叫英文，好似係讀 Raniel， 咁好似意大利文嚟嘅。咁呢個算係一個25年入邊其中一個最多大獎嘅 pool。首先就畫面呢兩隻戴亞斯同埋烏帕密簡奴，呢一版戴亞斯同上一版即係最都係七用啦，嗰一版就係 limit 嚟嘅。咁呢一版同嗰版嘅分別呢，最主要就係呢一版兩招固定技都係比最 top 嘅一搶一截。咁最重要嘅就一定係招截全視野㗎啦，咁就前兩段片都有講過啦，但係就冇咗招佢最出位嘅老鷹頭錘啦，咁即係都係好似之前咁講，佢會俾個其中一兩招最靚嘅你，又削翻你一啲嘢啦。自選技就係啦，就削咗啲老鷹變翻空中獵人啦。咁亦都多咗一招佢從來未喺佢身上出過嘅低傳啦。七用就俾個破壞者佢嘅，又係同上一版改咗啦，即係上一版七用 limit 就係補位嘅七用。咁睇翻上一版 limit 呢，佢都係力量型嚟嘅。如果你有另一隻有老鷹頭錘嘅中堅又好，防中又好，咁我覺得呢一隻係絕對可以食舊版。咁佢最重點都係嗰招新嘅截傳視野，真係太勁啦！呢一招其實之前淨係主要係講係防即係截優雅傳球啦。咁除咗呢一樣之外，其實佢呢一個技嘅升級呢，係比以往，如果大家仲記得足球獵人呢招，升級去無影，然之後同無影升級去呢招截傳視野，呢一個差距嗰個強度係強好多嘅今次，因為以往就算無影切入嗰陣時係屬於最高規嘅截傳技，佢都要可能跌翻兩件衫，嗰個效果先至明顯，即係個強度先出到嚟。但係呢招截傳視野出到依家，暫時依然係可能你只係得五用嗰一件衫，已經個強度好明顯係喺度噶啦。呢個係第一個我覺得絕對可以食舊版嘅原因啦。咁另外就係考慮翻招老鷹啦。老鷹當其時出係主要係佢可以上嚟參與助攻啦、頂角球啊。另外就係主要係愛嚟頂走細哨嘅精靈啦。咁有老鷹固然之係好啦，但係依家呢個環境冇呢，其實對你個防守或者角球助攻係咪咁大影響呢？我個人就認為還好啦，因為依家其實大家主流用緊嘅前鋒都唔係有強頭就有飛踢噶啦，咁接應角球呢兩招都可以出到搏到嘅。跟住最主力頂走細哨精靈呢個問題呢，咁隨住細哨其實真係削弱咗好多啦。你就算第一下頂唔走佢個波，俾佢落到地，你去搶佢嘅波嘅機率已經比起以前高咗好多。咁當然如果你另一隻有老鷹就更加完美啦。咁但係隨住依家佢同埋佢俾咗一招從來未俾過嘅低傳佢啦。咁依家其實好多人都用緊左右邊係
一啲遠射好癲嘅人啊，即係攞嚟巴爾啊、史尼達啊咁樣等等啦。同埋之前都講過低傳係可以推高兩邊內切技嘅人嘅發動率啦。咁所以呢一版大亞斯喺做攔截同埋反手為攻嗰下咧，都絕對係比舊版優勝。下隻就係烏柏啦，咁我叫佢梁仔啦，即係之前嗰個拜仁合作活動嗰個捉小活動啊，我覺得其實都有啲朋友係覺得佢個碌成個梁仔咁啊。佢咧就絕對係，我覺得佢係 K 社嘅新契仔嚟㗎啦，即係出俾佢嘅技同埋佢嘅 AI。咁估唔到佢都會俾到招截傳視野佢啦。不過個固定技嗰招就係防守領袖，就唔係俾後方支配者佢嘅。不過喺個自選度你都可以揀，如果你唔需要佢頂頭錘嘅話，但係佢咧又俾個老鷹頭錘佢喎。佢同大亞斯個分別就係、或者同其他話會俾一兩招最 top 佢，然之後收翻走佢，又一兩招減翻弱啲嘅分別呢，佢就係招 top 嘅佢都有，不過你要揀咩場合用咯。跟住個七容仲要俾埋有得自選 man mark 佢添。雖然依家 man mark 冇之前咁強啦，可以話，但係都依然係惡嘅。同埋佢就應該好多朋友之前嗰啲2技3技都有閃有幾件衫咁樣噶啦。咁再極致啲，如果食到埋個全位置章，就可以推上去打防中添。咁唯一唔完美就係固定係防守領袖啦，唔係後方支配者啦。但係防守領袖同即係相比起防守領袖後方支配者同埋無影切入同截傳視野比咧，相對上防守領袖 upgrade 後方支配者係冇截傳嗰招咁大嘅分別，所以你有張有閃還好咯，我覺得。就算唔係後方，而係用緊領袖都最重點都係招截傳視野。而家嘅防守有呢一招都 dope 㗎啦。咁跟住就講下另外兩隻啦。咁點解我會話梁仔即係烏柏係 K 社嘅新契仔呢？就係連馬坤都未俾到呢招截傳佢。馬坤就同樣都係咁撈嚟撈去啦，即係固定係後方支配者最 top 嘅搶技，但係又唔俾招最 top 嘅攔截技佢。但係自選呢，又俾翻招老鷹嚟揀，同埋搭個又係低傳啦。依家差唔多隻防守球員都開始陸續會失招低傳俾佢啦，就睇下咩版本出咁樣咯。咁呢一版同上版 limit 就分別唔大嘅，主要都係個截傳無影變咗做截傳高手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咯，即係個差別唔大啦。跟住就自選就多咗招低傳揀咯。最主要就反而係個七容，上一版 limit 就係破壞者逼搶嘅，咁呢一版就變咗保位。咁如果冇舊版嘅朋友抽到呢隻都一定係大獎嚟㗎啦，大獎之一啦。跟住懷斯啦，就同上一版 Dynamo 最主要個分別就係上一版係全防守型嘅，呢一版就係多招傳技啦，你可以揀低傳或者弧線。咁就大致個模組都係上一套片講嘅 Playmaker 嘅洛迪咁啦，但係呢一隻就個5容7容係主力做防守嘅。咁正路就應該懷斯係比較搶得啲嘅。
咁如果又有 Dynamo 版，又抽到呢一版嘅朋友，又係睇即係打雙防中嘅話，又係睇個拍檔咯，睇你呢一隻想佢係全防守型定係都有助攻能力。咁就兩版都係耐力 type 嚟㗎啦，咁就你去決定要唔要新食舊啦。如果冇舊版嘅呢一版，亦都係大獎啦。其實總括呢一個鋪呢，呢4張七用都係罕有地係一個鋪嘅全部七用都可以話係列入喺大獎入邊。跟住就睇下告魯夫啦，都隔得幾耐下。咁新告魯夫同舊告魯夫個分別就好大嘅。舊告魯夫主要都係逆邊路為主啦。咁新呢版呢，睇個技組就完全係打中間噶啦，咁就打正前或者攻中啦。同埋佢係可以做一個全能嘅助攻手。固定技就9.5啦，大家都知柏天尼嗰招啦，跟住掕個穿針盤，咁自選可以揀優雅傳球或者佢個招專屬射技黃金嘅上級啦，應該好似係。咁呢隻又係睇個技組係好完美嘅，但係 AI 就只可以話係中上嘅級別啦。同埋都要靠好靚張去推高佢，加上攻中喺細哨同埋柏天尼係好難代替嘅，再加埋佢唔係好似柏天尼咁俾個控制塔佢，所以變相都難俾到個波佢去發板去派波。所以簡單講，佢又係屬於一隻牌面好靚，但係用落就差少少嘅一張卡啦，都有啲失望嘅。跟住就係抽嘅新柏金啦。咁新舊柏金嘅模組都好接近噶啦，都係有招停球啦。不過呢招就有招上級啦。咁就冰人就冇咗啦，呢招斜角嘅射波就變咗高調踢球嘅上級，就即係個招粒射啦。跟住自選就俾招優雅佢啦，又都唔意外嘅呢招。佢本人都係能傳能射嘅。如果你放佢正前嘅話，就正路就自選嗰度揀翻招終結者啦。柏金就一路都係賣嗰招停球係比其他卡特別勁噶啦。個七用就都係一個正前嘅七用啦，咁佢就都冇乜特別嘢好講。反而跟住落嚟呢隻新尼維特呢，就其實都係同舊嘅模組差唔多嘅。最主要係舊嘅真係削到，我諗有用開嘅朋友都知噶啦，佢真係削到啱位都唔起腳射門咁滯。咁固定技就都係佢自己個人技啦，捷克大炮，跟住個招搶就都係佢自己個招舊嗰招小紅嘅上級啦。新版就多招攔截嘅，以往就好似冇出過截傳技俾佢。咁另一招自選技就無端端塞個傳中手俾佢，又係怪怪地嘅。佢就係第一隻9用嘅 LG 啦，咁個賣都係賣遠射噶啦，但係最緊要係新版會比較接近佢最強時期嘅射門觸覺，同埋最緊要都係啱位佢會開技咯。咁5用佢都係一個射將啦，咁依家佢9用你就可以喺你如果冇報舊卡冇靚張嘅情況下，你可以揀9用都係揀個招大炮，咁就變相可以都叫做就咁疊到2個射將。就遇過幾次嘅，都叫惡嘅，起碼
有翻佢最強版本嗰陣時，我諗都有80%嘅。隨住細哨弱咗好多啦，咁如果某啲陣係唔係咁睇重個攻中不斷去開技，去好似細哨咁又傳得又射得嘅話，如果你想 sell 遠射為主，即係想係嗰個陣係想俾到佢掂波就射程範圍起腳搏下嘅話，係可以代替到細哨嘅。好，跟住就翻嚟依家最 update 依家嗰個 pool 啦。個 course 就上到121啦，跟住就狗茸啦，主要就應該有有2隻狗茸啦，4隻入面睇2隻狗茸先啦。Victina 先啦，佢就都冇幾耐，7茸指揮加完之後，今年 limit 第一隻就狗茸啦。固定技就俾翻個油箱佢啦，就冚翻上一隻力佢摩打。然之後最估唔到嘅就係佢竟然有招截傳視野，最主要都係因為佢喺巴黎嘅表現啦。咁佢係咪真係咁截得呢？我就唔知啦，真係少睇。自選技就都係一招低傳一招弧線。今次7茸就掹走咗個指揮家嘅，即係變翻普通一個組織核心啦。所以上一隻 Playmaker 咧就主要係賣傳噶啦，咁呢隻就個防守技就比翻高好多啦。咁依然有2招傳技揀啦，咁其實就叫做 balance 啲咯呢一版。咁用緊上一隻嘅即係嘅朋友啦，應該都靚張啦。咁推呢隻出嚟都冇懸念要追噶啦。跟住夏蘭特挪威就好正路噶啦，都係俾個狗茸佢啦。咁啊，但係主要係下沉就變咗炮彈。咁其實下沉同炮彈個距離都好接近，因為你當係2招都係最遠距離係2.5至3格到啦。2招遠射技最大嘅分別就係下沉嘅角度大好多咯，即係喺禁區側邊都開到。但係如果佢係一個正前，其實都好少情況之下會走到去側邊嗰度起腳。比較大機會嘅就應該都係442會有機會拉咗去側邊，但係我印象見過都好少發生。自選技就強投啦，同埋招進攻核心啦。咁7茸都係靚7茸噶啦，主要都係 sell 9茸，又係可以幫你推高其中一招咯。AI 我諗同張 Striker 我唔覺得會特別勁咯，主要真係9茸嗰下幫你，可能喺你冇張嘅話，咪幫你將其中一招推高佢咯。So far 遇過我諗2-3次，唔太特別咯。唔太特別嘅意思唔係唔勁，只係同上一版唔會冇乜大差別。跟住再睇就查看路古啦，呢張就個技就同上一版 PM 差不多。咁就個7茸就係俾翻上一版 limit 嘅7茸，就係有個指揮家。咁如果係同上年嘅 limit 比，就主要都係嗰個技上級咗咯。咁我諗 AI 都唔會有幾大出入噶啦，可能最多係嗰個傳波嘅 CD 有機會短少少，或者係個技能嘅發動率高少少，咁就冇咩點改變，都係一隻好勁嘅傳球手。再跟住就文迪斯啦，葡萄牙都係唔意外啦。睇翻佢上一版嘅7茸就係 Supersonic 嚟嘅，咁個技組又係差唔多啦，即係都係進攻翼啦。但係呢隻
最特別嘅就係呢隻可以揀晒3招搶技，就你可以自選要唔要佢出波咯。咁其實呢張我自己都幾想要嘅，我覺得 AI 應該都強嘅，同埋最緊要係你有得揀啦，要全搶定係要有得全中。呢個鋪我個人最想要係佢噶啦，即係文迪斯啦，同埋第二就係查漢路古咯。跟住最後就講埋奧隊啦。奧隊同上一版Limit都係3技啫，冇7容。咁個5容都係全球嘅。咁最大分別係個固定技嗰度就將個停球，上年嘅停球係固定技嚟嘅，咁今年就變咗落自選。咁固定就失咗招挑高射門俾佢，但係呢隻就 cut 咗佢個翼位啊，咁就連暗位都冇，即係你有個全位置都開唔到佢打翼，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我自己打4-3-3嘅話都係用緊佢打右翼嘅，咁我諗住新版係接佢固定咗招，多咗招射技啦，因為舊版連射技都冇嘅。咁喺接低傳之後，如果佢唔落底傳中嘅話，就會變咗 cut 入去中間噶嘛。咁以往冇射技就等於將個波送咗俾對手噶啦。咁呢隻有射技都有機會搏下懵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冇咗個翼位，所以就減咗，冇咩吸引力啦變到。咁當然如果你有 MVP 版，冇記錯係 MVP 嘅話，就更加唔需要理呢版啦。不過如果你欠缺一個強嘅傳球手，咁佢都即係右中場啦，佢都會係一個啱嘅人嚟嘅。今次就講到呢度完啦。咁歡迎大家一齊傾下，同埋有嘢都可以 share 嘅。下次見，拜。